最近我刷到好多台山港海嘅海鮮市場啊，唔知道係咪真係俾佢哋講到咁誇張？今日咧，我帶你全程直擊，真實去睇一睇成個港海係咪真係咁平靚正？睇下可以點樣買海鮮加工，然後仲要係好抵玩嘅。有爆高頂高㗎。但係下視頻咧可能有少少長啊，你收藏咗之後咧，一定係絕對有用嘅。好高㗎。好，幫你揾埋咧加工龍蝦意麵先35蚊，普通蒸嘅話咧先15蚊嘅店啊。咁準備好嘅話咧，我哋一路直擊啦。叫咩名啊？呢條魚？呢個實講啊！今日咧我哋開車100幾公里啊，就為咗揾呢餐海鮮大餐啊！已經聞到陣鹹鮮味啦！我朋友咧就話呢間涼茶鋪咧就絕對個老字號嚟嘅，先飲翻杯涼茶定一定驚先。你望到呢個環境咧，感覺上旅遊味咧其實就唔係好重嘅，應該唔會踩兜啩。呢一個港海市場咧就有網上刷到嘅港海市場，聽講入邊咧就好乾淨企理嘅，對面咧仲有地方打卡影下相添。而一上到去咧真係唔係講笑喎，有啲長洲嘅感覺，上到去咧有少少度假，然後慢節奏嘅感覺。呢度咧仲有少少漁民自己打出嚟賣嘅海鮮，但係咧我就冇幫襯佢嘅。可以白椒，可以醬爆，可以跟葱炒。聽講咧呢度仲有條街咧專賣乾貨臘味嘅，話平過香港好多添。係白蝦。白蝦嚟啊！生蠔幾錢斤啊？按隻雞，按幾錢隻啊？呢4蚊半，有5蚊半，有6蚊，有8蚊都有。隻8蚊嘅，6隻8蚊嘅。得啦，俾咗唔得。呢啲小友係嘛？呢幾錢啊？呢個55俾你啊！純正海㗎係嘛？海鮮啊！幾錢斤嚟㗎？15俾我媽係咪啊？係。哇！哇！好食㗎！唔使俾你喎。好熱，70蚊啊！70蚊好嘛？好。鹽仔就130，黃油鹽咧就鹽咧就168，就好靚嘅，就包靚，一隻定1斤先？係1斤。哦，咁你俾1斤我啦，半斤得唔得啊？我而家試下味得唔得？冇問題，就攞一隻賣俾你㗎。哦，就2隻啦，我哋。好食嘅話，下次翻嚟再揾翻你。不如88蚊啦，唔好87蚊，唔好意頭啊！你中意啦，冇問題㗎，靚仔。幫我攞嘢變咗。包括我哋已經訂咗啦，佛山過嚟，專登過嚟食海鮮嘅。本身係台山嘅。哦，本身台山嘅。好忙嘛？好忙啊！你賣埋啲海草俾我先啦。幾忙都好啦，你賣埋間沙蟲俾我先噶嘛。通完間沙蟲咧，再加埋啲海帶滾個湯咧，先至40蚊啫呢度。1斤夠啦。食咩？夠啦！我哋呢度，你睇我哋呢度仲有幾多嘢？35得啦。青龍幾錢啊？青龍84蚊斤。呢啲咩嚟嘅呢隻？呢隻跳魚。條魚點煮啊？煎炆。好靚喎呢個。係呢隻，我哋本地呢度。你搞隻青龍俾我啦，一係。一隻係咪？一隻得啦。大隻啲好啊。好啊好啊好啊。呢隻好高㗎。好啊。點解咧？得啦。15蚊啦。 8蚊。少收2蚊啊。好，我明炒花蟹啦，花蟹肯定要愛嚟炒噶嘛。我都係炒嘅啫，你俾2隻公2隻乸我好冇？ OK，過嚟呢度。嗱。哇，爆晒高喎，真係。呢隻係竹節蝦，細嘅竹節蝦嚟㗎。竹子蝦係最大，又去到咁大，冇得最大啦。呢啲算大啦。食邊隻啊？食呢隻。係靚貨嚟㗎。呢啲蝦幾錢啊？你要邊種嘅？呢隻咯。白蝦45蚊。啱啱佢話40蚊啫喎。老闆就賣唔賣到俾你啦，我講你聽啦，真係啦，我從來賣50蚊斤，白蝦一定要隔水蒸或者炒頭菜。擺靚啲啊！哇，漂晒。係啦。 40蚊啊，都好啊，攞埋啦我。呢隻花尾嘛，係咪啊？係啊係啊。呢隻靚啊！香港買本地好鬼貴啊！186蚊啫呢度咁多嘢。仲識喐㗎？有冇啲係仲係識閃㗎？好靚嗰啲啊！識閃㗎，幾錢25啊25啊！你幫我揀斤啦。有墨㗎。係咪啊？啲魷魚肯定有墨啊，有墨㗎。好似呢個魷魚咧，文魚，香港100蚊買唔到。呢度咧成箱海鮮咧加埋妥妥600蚊啦，絕對夠6個人食啊！龍蝦有冇伊麵啊？龍蝦盤伊麵要35蚊。係35蚊啦。好。有冇芝士㗎？有芝士。多啲芝士得唔得？魚又清清啊。清清9成熟9成熟。9成熟。係啊，唔好咁熟喎，要黐骨嘅喎。哦。沙蟲海草湯。沙蟲海草。正。幫你今日叫咩名啊？幫你賣下廣告啊。魚香啊，新魚香啊。新魚香啊，好。打翻字俾我啊。哦 ，OK，好㗎。間店咧旁邊咧仲有啲海味買翻啲喎。哇！做咩啊？想食一啖。哇！晒咁靚嘅擺得。嗱，知咩係金蠔先？呢個真係唔知咩？真係唔知啊！金蠔就係冇抽到蠔油嘅蠔。嗌老闆，我嗰個老闆幫你煎好好食㗎，係咪㗎？煎好好食啊！兩面煎一煎，有少少蜜糖上去，好好食㗎。咁咪就買3隻。講笑啫。冇問題啊，咁你俾9隻我得唔得？得，冇問題。呢個可以直接食。佢識唔識煎㗎？係咪真係識？佢識煎㗎？食㗎，嗰個老闆煎得好好食㗎。湯溫就係煎金蠔。啊，煎金蠔㗎佢都招牌菜嚟㗎。係好想食海膽飯，好想食蝦醬先正。哇！咁多海草咧，加埋1斤嘅沙蟲咧，呢啖湯真係好甜啊！仲點加埋加工費咧？呢杯湯係55蚊咋。情緒價值超級高漲啊！而家。
品嘗一下，哇，生咗好爽啊！人間美味啊！仲有海蜇喎，知道有白，佢掉埋落去，講白灼，掉埋落去滾喎。唔使講嘢啦，新鮮嘅蝦咧，梗係白灼好食啦，唔好搞咁多古靈精怪咩又滋鹽又剩，所以咧食嘢咧就食新鮮，食白烚啊最好啦，仲要加工費先15蚊，點咧係15蚊一碟喎，唔係15蚊一斤喎，但係魷魚啊衰啲喎，整穿晒我哋啲墨水。買料蝦咧係本地特別甜，你睇下呢條花尾，食啲海鮮咧，你真係白烚咧先試到個原味，試到個真味。好甜啊！咁快冇啊！真係唔好上咁快，即係海鮮呢啲嘢好簡單，你唔使做任何嘢，夠新鮮，係嘛？但係咧，我哋最靚嘅蠔嘅季節咧，可能過咗啦。佢呢個蠔咧，開起身咧就唔係去到好飽滿。不過呢個蠔咧，佢已經係開始尾水啦，可以走下坡噶啦。如果你嚟到見到呢個白蝦咧，記得買翻啲嚟炒頭菜，去配埋頭菜咧，認真係一絕啊！都係嗰句啊，薑葱炒花蟹咧，只要花蟹夠新鮮啊，點炒都係好食嘅。香港啲師傅咧好興啲薑咧，就走油走到好靚啊！咁但係呢度咧就好在隻食材佢真係好新鮮，好新鮮啊！呢隻就冇咁新鮮啦。呢啲係呢隻係新鮮嘅，呢啲係佢咁多份咧，得一隻係冇咁新鮮啫。嗱，呢隻冇咁新鮮嘅。咁冇咁新鮮嘅話咧，你望佢色啊，同埋開出嚟咧，例如蝦好簡單咋，你一搣開，佢肉係水嘅。嗱，呢啲肉係水嘅，咁其實就係唔新鮮咯。好老實咁講咧，你人均大概100蚊鬆啲嘅話咧，有芝士焗龍蝦，有原隻大字蒸，然後仲有條斑，仲有各種各樣嘅金蠔，仲有呢啲超級鮮甜嘅黃油鹽啊！下次都揀翻嗰個姐姐啊，揾翻呢啲黃油鹽俾我食啊，真係好好食嘅。但係今日咧就今日冇踩兜嘅，條魚咧係蒸老咗少少，你下次同佢講咧8成熟都分鐘都得啦，同埋呢個金蠔咧煎得真係好好味嘅。呢度啲碟頭咧真係抵食夾大件啊，碟啦都炒到好似個頭咁大啊！呢碟炒飯直頭夠10個人食添啊！呢度人咧就開始越嚟越多啦，我哋5個人食嘢咧，仲打包咗5盒，你話啲嘢係咪好誇張？係咪好抵食咧？俾面點個關注咧！